呢份係呢個英二嘅小五數學科，睇下先呢題。學校未教咩？我小四係小四，人哋提醒我小四係。好啦，呢度你學校未教咁講一講咩嚟？因為要借位啊，你呢度減11係減唔到嘅。咁你呢度正常啦，你呢度上面嗰個係唔會細過呢邊嘅。咁你而家冇計啊，佢冇教啊嘛。咁15，咁你呢度咧就7咧就會借一個俾佢，咁係15加7呢度。咁點解係借位？如果詳細你哋唔知嘅，要睇翻片或者係報翻個課程啦。咁佢會詳細解釋㗎啦，個老師。咁呢度就咁樣。咁之後再減3又2/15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度就下一步變成22減2，跟住15/11減3，跟住15/2。咁而家下一步你見到22、11同埋2都係21係減到11嘅，係減到2嘅，佢唔會太大啦。咁可以直接減㗎啦。咁分母一樣嘅，上面7減2減3又可以直接減㗎啦。7減2減3幾多啊？7減2係5，5減3係2。咁呢個下面分母一樣嘅係15。22減11係幾多啊？11。係啦，11減2幾多啊？11減2。到。啱啦，咁咪做到。你明唔明講乜？好啦，下一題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行李箱係咁樣嘅，有另一個行李箱 B 咧就比行李箱 A 重1又4/3。咁行李箱 B 幾重啊？咁我哋填翻個格仔喺度填翻去，知唔知啊？記得你考試嗰時要咁做喎。咁你寫翻呢度。咁 B 因為比佢重，所以係要加埋佢㗎嘛。1又4/3。咁之後佢話兩個行李箱共重幾多，咪兩個一齊加埋佢咯，係咪啊？咁即係呢個加呢個加呢個。咁而家8加8加1係幾多啊？8加8幾多啊？16。16加1係17。3加3加3係幾多啊？9。咁因為9咪大過4嘅，就要進一個上去，知唔知？咁所以就變咗18。咁呢度咧就進一個都唔夠喎。你睇下5仲係大過4㗎嘛，跟住再進一個俾佢，就變咗19。呢邊咧進咗一個俾佢得翻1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呢度兩個可以，知唔知啊？O 唔 OK 啊？呢度 OK。係 OK 肯定啊嘛，翻去睇多次啊你要。好啦，下一題我哋呢題呢度，首先咧佢呢個方向唔啱啊，呢個方向佢係喺呢邊行，你數翻去邊個方向好唔好啊？東南西北，由呢度去呢度啊嘛。好啦，咁另外佢話佢比佢長幾多，咁咪減咯，但係你減嗰陣時咧少咗啲嘢係咪？哦，呢度錯咗啦，呢度。呢個5/3減5/2，知唔知？咁你睇翻去啦。另外呢度佢呢個就每日上晝咁樣，下晝比佢多，係咪又係呢句啊？咁下晝幾多啊？頭先我解釋咗啦，上堂已經。上晝係3又1/3，下晝比上晝多4又1/3。咁我哋試下自己做好唔好啊？咁我俾條式你啦，你自己諗一諗先，唔好咁快睇住得唔得啊？同頭先嗰題行李係一樣諗法㗎，咁樣知唔知？咁然之後上下晝就係全日啦，所以我哋要加埋佢。咁你自己試下加埋佢啊！你分母一樣，分子加埋佢。咁呢個3加3加4咁樣，你自己試下。然之後咧，我俾個提示你啊，要進位嘅，知唔知？咁就答案啦。咁啊搞掂啦呢份功課。